习惯每天加班的工作，怎么仍然寂寞？习惯喝水润暂没有幻想的干涸，在夜靜望向熒幕，逃離圍城的束縛，星火燦爛如昨，也是場幻覺。緣分只差半秒又亂了次序，情像手中的沙在罅隙跑去，辦公室裏、咖啡廳裏和背影一對。你想我翻嚟，係咪想我嘅 project 出咗咩問題？福地投翻嚟到而家仲未喐過，期限只係剩翻1個月。你嘅消息真係好靈通，不過我都想話翻個消息俾你聽。國力佢翻咗嚟，依家喺上海跟緊陳董。睇你個表情，國力應該冇揾過你。你話佢翻到嚟會還翻晒一切嘅嘢俾你，依家佢跟咗陳董，喂要乜有乜咯喎？有冇還翻個1萬幾先俾你？當我睇錯，你唔係當，係真係睇錯。當初我睇錯過你。當時你同國力喺埋一齊，我冇辦法唔咁樣做。Anyway， 就當係俾個機會我補償一下。上海個 project， 我想你跟。你要我翻嚟，都係想國力少個朋友多個敵人啫。第二個問題我真係好想知。唔好再問，你淨係需要回答我 yes or no。慶祝我哋又翻埋一齊，係喺翻埋一齊工作。Cheers。Cheers。飲咁少嘅，你唔係應該敬我一杯？話晒都係我推薦你翻嚟嘅喎。你叻女嚟嘅，咁短時間可以推薦我翻嚟，仲可以自己落埋場捉埋盤棋。博弈的樂趣，當棋子的可感受不到。這個幾百億的項目，成王敗寇就看我們這盤棋要怎麼下。等我講下我哋而家嘅進展啦。我今個月去咗上海幾次，見過好多人，包括方總，佢對我哋軟件上面嘅支援好重要。你有在聽我說話嗎？有啊，方總啊嘛。你今次應承游生翻嚟，唔淨只係覺得個 project 有挑戰性，最重要嘅係你想接觸郭麗，對唔對？你真係好知我心諗咩嘅喎。我仲知你想逃離魔掌，魔姐嘅魔。可唔可以唔好在我面前搞埋晒啲咁嘅小動作？我就係最中意你呢個樣，好可愛。結婚嗰日，到底 send 咗啲咩俾 Molly？你咁心急做咩咧？我哋以後日日都見，我慢慢話你知。我未應承實有生。你唔會推嘅，因為我有你想要嘅嘢。Gordon，你喺邊啊？咁耐都未翻嘅。做緊嘢啊，有咩緊要事？冇，想睇下你翻唔翻嚟食飯。陣間先講，做嘢先。我就說嘛，他一定會打給你的。後悔結婚了嗎？我知道你心裡面想的是我，不是他，對不對？哎呀！喂呀，你老闆認真啲啦！哥頓哥會唔會咁樣推開甜蜜啊？咁我唔係哥頓啊嘛，我點會咁樣對 Molly 啫？
Molly 啊，其實年齡真係唔係問題，我得啦，好煩啊！呢啲我知㗎啦。但係呢個電話我真係好想打啊！唔得，你一打你就輸俾一個女人噶啦。你要記住，你越緊張就越得唔到，所以忍手啊。Eva 最新消息，阿甜咪打俾佢話要請假。請假？咁咪即係 free 成日，即係做乜都得。冷靜啲，我哋一組織下，我哋收到一封。二玲話1個鐘頭之前見到佢哋兩個入會議室傾偈，之後 Mario 就及到佢哋兩個入咗去20分鐘之後就出嚟。根據 Apple 嘅講法，佢兩個搭 lift 嘅時候，兩個人距離非常之近，唔超過5 cm。你兩個即刻重演，起身。5 cm， 膊頭掂膊頭，手背揩手背，咁樣行法好容易拖手噶喎。嘿，連我都有啲心跳加速，我諗阿哥頓一定把持唔住啊！甜蜜嘅身材仲好過 Debbie 咁多，噴到成身香噴噴，哥頓哥點受得住啊？唔得！嚇 ！Kitty 最新消息，阿甜咪訂咗2張去上海嘅機票。上海，哥頓哥會唔會跟埋去㗎？有啲緊要事，要即刻去上海。你咁熄機？佢哋離開公司淨係得40分鐘，應該啱啱去到機場嘅啫喎，咁快熄機？死啦！我聽 Cherry 講過咧，哥頓哥15年前都係咁噶，去咗大陸就冇咗影啦。冇姐，係甜蜜啊！佢留咗 voice message 俾你。就快做文太啦，嗬！不過我話你知啊，只要我勾一勾手指，你老公就會跟我走，我去邊佢都會跟住我。Molly 啊，你流晒汗啊！叫 Kitty check 下甜蜜有冇 book 車，如果有，由浦東機場去邊 ？Go！ 哦，係。第18天，欣，你仲係冇開 ICQ 啊？表哥，哎，怎么样啊？这么闲来香港找我，林叔不用你帮忙吗？我给你惊喜呀，你扫兴哎。你给我惊喜，你给我一般经多的喜啦。怎么样？吃饭没有？还没啊？还没有，要不要带你去吃些好东西？好啊，不过我要先 shopping，陪我去。先 shopping，不要老 shopping 啦。走了啦，快点 ，shopping 比吃饭重要的。啊 ，shopping。就是这里啊，我要 shopping，开门。这个铺子叫陪着你走。对啊，你先开门嘛。漂亮吗？定价380，好不好？挺好啊。好啊。哎，怎么了？啊，干嘛？那我就当做是你送给我的礼物啦。那我就把这个送给你，从现在开始，你跟我就是这家店的老板了，好不好啊？我跟你是这家店的老板。嗯，这家店所有东西都是你搞出来的。你搞多久了2个礼拜。 2个礼拜搞这里。嗯，那你每天就睡4个小时啊？差不多啊。你怎么这么辛苦不跟我说呢？我打给你啊，你就说你在忙啊。我说在忙，你也可以跟我说吗？你一个人搞这么多东西，好辛苦的。Bobby 是我的姨丈嘛，他希望你做的事情，我会想帮忙，我们一起努力。喂，做咩？阻唔你哋？唔阻你哋做咩啊？係，中唔中意間鋪？我專登幫你揾㗎，最近電梯位，人流最旺嚇。阿美恭喜你，情侶玩。唔係，呢間鋪頭佢㗎，間鋪頭佢整嘅，我唔係老闆。阿秦秦，
我跟这个兄弟很久没见了，能出去喝一杯吗？稍後啫，嚟啊嚟！你睇你啊，即係鋪頭未開張，搞到自己生意失敗咁嘅樣，即係有台灣菜你又唔食，喺度揀飲擇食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有食唔食罪大惡極。嗱，呢啲嘢你唔好亂攞嚟講，成日講我表妹嚟啊！最弊純咧，唔係嚟講笑咧，係認真㗎。你識人幾耐啫？你知人幾多嘢啫？你知我叫咩名㗎？我叫賤輕，即係你表妹咁索，我梗係要親自招呼。咁我睇賤咗你，你唔好嘈啦！我見到一個女仔咁慘咁理害，我諗住幫下手咋，所以我見到好多嘢。有啲咩啊？見到佢同佢阿爸阿媽炒大鑊，將個電話掟落地。冇可能！你唔好信咯，親眼見嘅。佢同佢阿爸媽關係不知幾好啊！炒咩大鑊？咪因為你咯，佢因為你唔肯翻台灣，搞到家變。阿四平，不幸以孝為先，你搞到佢變咗個不孝女。佢嗰日坐喺度，係咁度喊到隻眼嗰啲微絲管爆晒，隻眼紅晒，我見到都心痛啊！天定流啊！仲係唔信？我哋傾傾。你坐喺度啦，唔好再刺激佢啦。坐啦！我嗰日喺度攬到佢好實，安慰佢。你唔好嘈住啊！我同佢講，你表哥嘅心咧唔喺你嗰度噶啦，你放手啦！啊，跟住咧一巴車埋嚟，我唔怕同你講，嗰日帶佢睇鋪，我成程咧搭住佢攬住佢嘅，佢不單止冇嬲啊，仲好嬌嗲咁同我講：你鹹濕！我叫佢放手啫，佢大巴車埋嚟，可想而知佢幾咁緊張你啊！我一路都真係當個表妹嚟，我真係冇諗咁多嘢。你唔好同我講你唔知啊！我真係唔知啊！你表妹5歲話要嫁俾你，而家同我講你唔知。我要佢講下。你再講真係打你㗎！阿四平，你而家落去同你表妹搞好間鋪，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啊！感情嘅嘢我唔同你講。佢間鋪我點食啫？我而家都冇錢。你有間屋㗎嘛？間屋係我同 Cherry， 我點都唔會賣。你仲有錢嘅？擔住把遮先。你冷靜啲先好唔好？我好冷靜。我今次上嚟完全係因為工作。做咩工作？而家唔講得。點解唔講得？我做完晒所有嘢，翻去講再慢慢解釋得唔得？好。咁你而家解釋俾我聽，點解你熄機？係我叫佢熄㗎。我哋夠鐘走啦。你試下跟佢走。我真係有緊要事做㗎。你咁唔信你老公，點解要嫁俾佢啫？我哋兩公婆嘅事幾時輪到你插嘴？你翻去先好唔好？你跟佢走，以後都冇再翻嚟。你究竟跟唔跟我走啊？做普通人。呢個機會好辛苦先幫你揾翻嚟㗎。咁你想我點啊？機會唔會留喺度等你，機會係唔會留喺度等佢，但係佢可以自己製造機會。15萬，夠不夠做這家店子半個老闆？夠，當然夠啊！但是你怎麼那麼多錢啊？你看誰簽的名？羅志超。是賤漢嗎？有沒有聽過周招費？
招不招飞？没有啊。他发明的，他的剑啊，算是奥运级的了。但是他今天良心发现，把他之前骗我的钱都还给我。挺好的啊，今天也没这么贱吧？这里铺租多少錢啊？3倍。這所有產品啊，mark 高4倍價錢。新張期間全部打8折，打完8折之後買夠3件打7折，買夠5件打6折，好，好不好？晏晝不要開這麼多燈，省點電費。那我觀察等一下，做生意最緊要宣傳。宣傳。對啊，用你那個 YouTuber 那個身份。做一些自家的一些台灣特色的手勢，好不好？好。那在拍的過程當中，一定要拍到你大頭，看到你樣子，然後可愛的這樣子再弄那些。都跟你翻咗嚟啦，仲要嬲幾耐啫？好，咁你同甜蜜上上海為咗咩？有啲嘢我應承咗人唔可以講，我係唔可以講嘅。我係你邊個啊？我係你老婆啊！我都唔知得咩？大叔，冇阻住你哋二人世界啊嘛？阻？誒，我行過見到啲橙靚，買咗幾隻橙上嚟。做咩食飯盒啊？阿敏啊，結咗婚之後咧，就要照顧好老公嘅位置得㗎。啊，係，小白，我哋出嚟買啲餸啊，好整水煮魚啊，好好食啊！唔使，我哋食飯盒得㗎啦。啊？毛姐啊，不如我俾啲嘢你睇啊？誒，冇俾佢住。今日咧，壽擺做咗超聲波，你哋估下，究竟係細佬定係細妹咧？嚇？唔係仔係女㗎啦。我食飽啦，你坐，我上返房。哇！咁你結咗婚之後，咪慘過坐監？咁大聲，你真係俾佢聽到，咪搞到我嘅啫。我唔怕同你講啊，其實阿敏嘅性情咧，似足佢個死鬼阿媽。想當年我就係因為怕咗佢，所以先去行船，有咁遠事去咁遠就避開佢。後尾同啲醫生朋友傾起上嚟啦，話佢當年個病咧就係應該雙極性情感疾患。咩病嚟㗎 ？Bipolar disorder， 躁鬱症啊！阿敏呢隻咧就應該係急性婚後躁鬱症。喂，我警告你啊！15年前走過一次，唔好諗住再走咗去啊！你當我傻嘅咩？啱啱結完婚，少少事又話走。我而家諗緊有件事，唔知點樣同佢開口啫。咩啊？聽日我要返澳星。哇！咁你咪同個殺破狼日對夜對？哎呀，阿敏啊最罩忌呢樣嘢㗎。你諗住幾時同佢講啊？唔知啊，再算啦。
嗱，老公，嗱咧要嗰啲冬菇海味，我買齊晒㗎啦。聽晚到，唔知會唔會 delay， 我喺機場再打俾你啊。好啦，拜拜。喂，小心有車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。你係咪凌雨勤 Cherry？ 你係阿瑩？真係你啊！恭喜晒你同 Saving 啊！我收到 email 嗰陣時都戥佢好開心啊！你真人仲靚過啲相啊！有冇時間啊？約埋佢出嚟一陣時餐飯啦！嗰日我心急過馬路，佢教咗我，今日我就教翻你。緣分呢啲嘢真係好難講。最尾 Saving 冇同我一齊，估唔到你哋都行唔到落去。佢係一個好好嘅男仔嚟嘅。佢寫俾我嗰個結婚宣言，其實我好感動嘅。我知道，我有收到。你有收到？我收到自己嗰封，佢俾你睇咗你嗰封，覺得我都應該睇翻自己嗰封，所以就連埋張貼一齊 send 俾我咯。我真係估唔到佢結婚會講啲咁嘅嘢，你睇下。多謝大家嚟臨我同阿瑩嘅婚禮。我今日要同一個女仔道歉。我應承過佢35歲前嫁唔出，我就要娶佢。依家我結到婚啦，娶唔到佢，對唔住啊。嗨，我應承過你結婚會話俾你知。我結婚啦，35歲前就嫁得出，唔使嫁俾你啦。拜拜。我一直唔知佢真名，因為我喺 ICQ 識佢嘅。我哋好多嘢都好升，到第一次約出嚟見面，緣分竟然安排我遇到阿瑩。見到阿瑩好論盡咁樣走出馬路，我就撲過去救咗佢。早知我16歲嗰年嚟呢度許願啦。啊，初戀啊，俾人飛啊！黐線，冇見過面。冇見過面添，咁奇怪 ？ICQ 識啊？我哋識得好浪漫嘅，仲要好升㗎。佢係因為有啲原因，所以就冇見到咯。不相信時間片刻變陳舊，全為你分秒亦停留。Hello， 初戀女朋友，好耐冇同你傾偈。我送張相俾你啊！第一天，晴；第二天，陰；第三天，雨；第四天，晴；第五天，晴；第六天，陰；第七天，晴；第八天，陰；第9天，雨；第10天，陰；第11天，晴；第12天，晴；第13天，晴；第14天，陰；第15天，晴；第16天，雨；第17天，時間片刻變陳舊，全為我分秒亦停留，因我身邊有你緊握我的手。你仲係冇開 ICQ 啊？第36天，晴。Where are you? Call me, please.
點啊？我哋打過晒俾魔姐，佢連我哋電話都唔聽啊。 OK， 唔緊要啊，你哋照做嘢，其他嘢我跟。知道啦，哥頓哥。拜拜。哥頓哥，點啊 ，Oscar？Welcome back。呢度最巴閉你啦，4朝元老。點知4朝啊？嗱 ，Annie 坐一陣，咁啊4.5朝啦，跟住今朝收埋 email， 你同阿 Hanson 哥坐正埋5.5朝元老添啊！請我飲咖啡，想跟我做上一個 project。哥頓哥，其實調轉嘅，我想你咧唔好調我上上海做嘢。咩意思啊？嗱，唔好誤會啊，我唔係唔想做啊，即係只不過我想留喺香港陪一個好重要嘅人。嗯，理解嘅。好啊，照你意思做。多謝哥頓哥，唔阻你做嘢。哥頓哥啊，我收到電話，我要調喺後面坐啊。佢話我3分鐘之內咧要執清晒所有嘢，如果唔係收 warning letter。過咗5分鐘啦，你有咩需要你打俾我啊。早晨。早晨，早晨，魔姐，我已經執好晒所有嘢啦。以後唔好叫我魔姐，大家叫我文太 ，understand？ 係嘅，文太。攞住呢凳。唔該。你嚟做我秘書？唔係嘛？我做嘢先。係 Hanson 邀請佢翻嚟做 assistant。咁做嘅 assistant 點解會坐我門口？嗱，要文太 under 我咧，非常之委屈嘅，所以文太要求會做我哋2個總經理嘅 assistant。人才幾時都要吸納嘅。文太要嘢好簡單，薪酬啊條件啊咩都唔係教，淨係要求坐呢個位。我真係諗唔到咩原因去拒絕佢。哥頓啊，文太坐喺度，方便我哋2個溝通喎。任哥，堂點可唔可以查住佢？冇問題。可以無遮無掩日對夜對，哥頓啊，你真係羨煞旁人。係點啊？哦，好啊，就咁。劉生，麻煩你以後將你電話條線飛落我度，如果唔係我好難幫你安排 schedule。頭先嗰位係咪我咯，文太。睇嚟佢而家未有 appointment 啊，嗬？我哋入去傾。你的文太太真厲害，昨天追去上海，今天就追嚟澳先，唔使半朝已經喺出邊揾到個位睇住你啊！擺佢坐呢個位都係想夾住我哋嘅啫。咁文太的確係一個好犀利嘅武器嚟嘅，佢仲夾緊我哋，佢係真係講得出做得到。下半世我咩都唔做，我淨係專心做好一樣嘢。就係好好咁管住你，唔好再同我講埋晒啲咁嘅嘢。那我就溫柔一點咯。開門啦！全部過嚟幫手撞門！開門！咩事 assistant？ 文生。所以你跟啲單，我翻咗嚟未夠半日喎，呢啲單點會關我事？仲係2拎嘅單？你坐房啊嘛，全個部門啲單你都有責任要跟，我以前都係咁。佢係就係總經理，不過你睇清楚啲啊，佢括弧入邊括住上海項目，香港啲嘢都揾翻 Hanson 啦。OK，咁同你傾下今日嘅 schedule。唔好意思。我哋頭先啲嘢仲未傾完㗎啦，傾埋先好唔好？你做緊做咩？我哋文太。係文太。係我叫佢哋拆窗簾嘅，光猛啲，方便啲做嘢。呢邊。
喂，窗簾嗰度。唔係啱㗎，係呢個，殺咗佢外面咪光猛啲。算啦，我哋出去傾埋啲。你出去，我幫你哋 take minutes。係游生 call 我哋，冇叫你喎。阿文太啊，你都留低做嘢啦 ，Hanson 好需要你嘅。乖啊，乖，我快返，我快返。唔該，你以後唔好再搞埋晒啲咁無聊嘅嘢。你放心喎，貓姐唔會睇得出呢件恤衫係新嘅。我應承你唔同佢講，但我驚會搞到佢神經錯亂。咁呢一件事我都好冒險喎，我用私人關係幫你揾國力。如果俾貓姐知道嘅話，佢一定會同游生講，咁我喺澳星就咩都冇㗎啦。你到底揾唔揾到國力㗎？佢打過俾我，佢話陳董揾佢嘅急事嚟唔到。喂，你揾咗佢好多次㗎咯，到底係咪真㗎？咁你咧？你對我又係咪真㗎？講咗喺邊？真係少少都冇。其實你同國力真係好似，我對你有 feel， 都可能因為佢。還記得當時是大學迎新，我跟他才認識4天，我們就抱在一起，站在桌子上親了好久好久。1個月之後我們結婚，當時把學校鬧得沸沸揚揚。他非常聰明 ，PhD 論文還沒有寫完，就有人找他做合夥人。我當時以為我的將來會非常幸福，可惜結果卻不是這樣。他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他的事業上，連一點點都沒有分給我。離婚之後，我跟自己賭氣，我嫁給了一個我不喜歡的人，結果呢，還是離婚。這些都是他欠我的，怎麼還都還不清。你說我現在找他，他趕不出來嗎？總之，只要可以揾到國力出嚟嘅話，我相信一定可以解決到個問題。咩問題啊？游生之前俾個女人 hurt 過，對佢影響好深。我真係好想知你個女人係邊個。游生，佢突然間唔信國力，仲要趕住佢，你覺得同呢件事有關？但係從來冇女人可以埋到游生身。不過有個女人似乎有啲唔同。唔好意思啊。換咗衫嘅，做咩嚟啊？呢度咁多人，返屋企先講好唔好啊？任生啊，你叫名 Susanna 嚟，我哋今日開咩會啊 ？Integrity， 我就係憑呢9個字母翻嚟澳星。游生最重視嘅就係呢一樣嘢。頭先你哋話出去見游生係嘛？游生而家喺上海，你哋有咩解釋 ？Susanna， 由而家開始，佢哋講每一句，我都要 official 記錄。知道。哇，係咁緊張，我翻嚟真係壓力咁大咩？文生唔好轉話題。CEO 係問緊你哋係咪欺騙公司話去見游生，其實唔知走咗去搞啲乜，搞到要換衫。我哋頭先係出去同游生喺 conference call meeting。你唔信嘅，可以打去問游生㗎。好，我就打俾游生。但我冇佢電話，你哋有嘅俾我。你哋都有。係啊，不過游生話過唔中意人隨便打俾佢，不如 Hanson 你打。你係咁，我讀個 number 自己打，游生問你，你就 Annie 俾你嘅。
等我快啲讀啦。應承我先啦，唔好講埋晒啲無謂嘢啦。游生今日好忙，公司將會有大事發生。咁係乜先得㗎？唔好意思啊，游生，要你睇睇。 5分鐘前，集團嘅股價跌咗10%。係，游生，好，知道。游生話公司俾人追擊，佢要重組公司業務，要我哋即刻去上海見佢。同我哋商場管理有關嘅咩？你自己諗下啦，小新啊，公司呢度交俾你 ，Kevin 訂機票，你哋4個跟我上去。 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，全為我分秒亦停留，因我身邊有你緊握我的手，而愛誰說永不會長壽，陪着你一生到白頭。 心中星星閃得通透，陪着你走，一生一世也不分，天天編出兩雙足印，過千山過千海。如果走到這世界邊端。 無力前行，跟我一起飛去。嗱，總之街嗰度有幾多貨，同我盡量數。半日跌咗28%，佢今朝將啲貨掟晒出街，搞啲散戶恐慌性拋售。個市係咁傳，我哋上海項目會推未嚟，相信係陳董放嘅消息。呢個唔討論住，我哋傾個業務重組先。要打呢一場仗，我哋需要大筆嘅資金。大家諗下有啲咩地方係可以 cut 嘅。Molly， 你啱啱翻嚟，有啲咩諗法？商場管 Right。 我就係諗住要 cut 商場。你同天娜比較熟 ，Hanson 你亦都跟過金生，即刻同我摸一摸佢哋個底。游生，摩姐意思咧就唔係 cut 商場，嗱商場咧就係澳星嘅跟嚟嘅。老闆決定就係決定，唔好再嘥時間。大家計下邊個場最有 bargaining power， 放咗佢攞最高嘅價。咁會炒咗高薪嗰啲嘅，尤其係啱啱升嗰啲，或者啱啱翻嚟嗰啲。唔好咁多廢話。你兩位有咩意見？其實問題嘅核心係上海嘅 project。 呢個係泛領城嘅問題，唔係你哋嘅專長。游生，我覺得係人嘅問題。我同 Gordon 有啲嘢想同你傾。你哋幾個跟我嚟，繼續傾重組啲嘢。你哋行先，我轉頭嚟。你哋同游生講咗啲咩，搞到佢咁嬲？我問緊你啊！我哋真係好趕時間啊！澳星而家俾人追擊緊，每分鐘成億上落，我哋要即刻揾到佢先有機會停戰啊！邊個佢？國力。佢失咗蹤咁耐，我哋都揾佢唔到，你會揾到？佢係我第一任前夫，係我先揾到佢。你就用呢樣嘢食住 Gordon， 要佢行就行，企就企。國力欠咗你咁咪點？佢都欠咗我，我咩都冇晒，由頭嚟過，都係多得佢。佢俾過封信我哋，話會還翻晒所有嘢俾我哋。要去嘅，由我同 Gordon 去就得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樣？田蜜去揾國力先至有轉機。你信下我哋得唔得？你瞞住我做咗咁多嘢，你叫我點信你？我瞞你啲咩？你話咧？如果你真係咁唔信我嘅話，我真係唔知我哋點樣行落去。
你咁講係咩意思？兩個人喺埋一齊最基本嘅係互信。你咁唔信我，抌咗佢啦。不過我話你聽，你今次抌咗出去，我一定執唔返。你覺得我唔敢抌？你一定敢㗎。你有咩唔敢？你唔係未試過抌㗎啦。抌啊！殘酷世代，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沉悶有害，難道必須裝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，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無視障礙，理想超重負載，誰讓我值回等待？從沒替代，難道經得起感慨？能共